今日係7月14號夜晚10點，即係仲有11個鐘就 DSE 放榜。由我考完試嗰陣開始，我嗰陣時就覺得，仲有3個月，唔使咁擔心啦。即係你擔心都冇用，你做成3個月，你有排先知道成績。唔知點解我覺得係我仲未接受到呢個事實咯，就係聽日就係放榜，即係好似我一直等咗好耐，等到某個位，我好似覺得以後唔會再嚟咯呢樣嘢。有好多人問我緊唔緊張，驚唔驚啊？我都答佢哋唔驚，我就會話冇嘢好驚啦。即係要驚嘅時候都係考緊試嘅時候驚。當考完試放低支筆，即係我驚人都冇用，係改變唔到事實咯。第二個原因就係我都唔敢諗，如果我 fail 咗，再 fail 多次，我會做啲咩咯？我真係諗唔到，如果 fail 點算？我真係唔知，我係唔敢諗，係太過恐怖咯。由我上年開始話要 retake，跟住又補習，又練 P 好鬼多嘢，即係我一直喺兩個懸崖度行緊一條木橋，咁一直行，咁我行咗好耐，我就係行到去木橋最尾嗰塊木板咯。我而家就係去到嗰塊木板，隻腳已經踏咗出去啦，未踩落塊木板。我未知嗰塊木板會唔會冧，跟住我就直接跌落去。我真係實正嘅，咁我就過咗條橋咯。即係我係已經見到終點線咯。我已經係差1米嘅就去到懸崖嗰邊，我就係差少少，但係就係差咗少少。我就係唔知個少少得唔得。我嚟緊呢幾年嘅期望都擺咗喺一個條件上面，就係我要 pass 到之後讀大學。咁如果我 pass 唔到 fail 咗，咁就係即係直接係冇晒咯，所有嘢都。即係我記得 Rex Ma 有次上堂佢喺度講，唔知點樣吹水吹到佢話，你成條時間線係咁樣，其實所有嘢係同時間進行咗，只不過係我哋喺其中一點，我哋未去到嗰一點嘅時候，我哋係唔知會發生咩事，但係已經係定咗咯。但係同時佢都相信有平行時空咯，就係我哋做嘅每一樣嘢，每一個決定，每一個諗法，係會將我哋喺呢一去到無限咁多個時間線度調嚟調去咯。咁我就係唔知我做嘅嘢可唔可以將我調到去 DSE pass 嗰條線咯。相信我而家喺呢度，咁做嘅每一樣嘢咧，會分叉成咁樣無限咁多個可能性嘅。但係其實呢個分叉咧係會分咗兩部分，一部分咧就係 pass，一部分就係 fail。而我就係企喺最中間呢個位咯，未知行去邊邊。即係好似去翻啱啱條木橋咁樣。以第三者角度嚟講，係都係一件幾恐怖嘅事。之後就係差咗少少，爭咗半步，我就可能得咯。但係同時就係爭咗半步，我亦都好會失敗咯。係踩落去嗰下嗰種未知咯，或者嗰種無助感咯，可以話係成個世界會好慢咯，即係成個世界好似停咗一齊睇我過唔過到條橋咁。即係雖然係一件好恐怖嘅事，但係某程度上都係幾美妙。我唔知你明唔明，但係係咯，就係我而家就係身處喺我嘅人生轉折點咯，係會決定我未來
幾年咯，至少。其實拍呢條片都可以俾聽日嘅我睇翻，而聽日嘅我就會有兩個有可能嘅反應。首先就係、如果 fail 咧，就會好羨慕我而家嘅我係唔使面對一個咁殘酷嘅現實。第二個反應咧就係、等我而家嘅我開心，因為 pass 咗啦，即係冇事過嗰條橋。我希望聽日係後者啦，都係嗰句，未去到放榜嘅時候都唔使驚，所以仲有呢10個鐘，我就要好好享受，好好享受我唔使面對現實嘅最尾10個鐘。3點法國踢西班牙。法國要贏咯，真係多250蚊波膽同過關，希望找錢。我啱先起身，而家係12點，要做少少心理準備咯。見到呢個第一個。還有 moments of truth。Oh my god! Yes! 哇！點解冇隻手？我想講，我其實係90%準備自己會 fail。唔知點解咯，就係可能因為我已經試過 fail，即係我已經經歷過一次，所以我想像到嘅嘢係再真少少。但我已經心諗，唉，死緊啦！屌，份中文卷做到咁差，我真係冇諗過會合格。屌，冇 P 真係 P 又考多年，又考多年3。其實即係冇計啊，有少少100米撲街，直接攞個0。跟住考1609嗰陣，之前落雨，全程踩住水氹你跑嘅，都唔知點跑。份筆試又難到閪咁咯。我做啲 past paper 啲 MC 係36定35分，總之我係至少有30分嘅咯。跟住我係做完今年嗰份出嚟同人對答案，我係26分咯，啲乜鬼嘢咯，係難好多咯。不過唔係，其實講真，我中文考完之後，我 feel 到自己揦嘢咧。我嗰陣時諗住我中文 pass 先夠，我中文唔 pass 係咩大學都唔使諗，至少而家有機會先。